原來我哋瞓覺係有咁多招式嘅，身邊成日聽到人哋講將啲枕頭攝去腰、攝去邊度呢？其實係要因應翻你唔同嘅情況，有唔同嘅做法㗎。Hi guys, welcome back to Coco's Spread Health。今日咧想講關於瞓覺要注意嘅事啊！有冇試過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咧，覺得周身都緊呢？好似聽啲人講咧，瞓覺嗰時攝個 cushion 喺條腰度咧會舒服啲嘅喎。但係有啲人又話咧，攝喺隻腳度又會舒服啲嘅喎。咁究竟應該攝喺邊度呢？其實咧，我哋每個人嘅身體係唔同嘅，我哋要因應翻我哋每個人有唔同嘅身體狀況，而配合翻相對應瞓覺時候需要做嘅姿勢嘅。咁喺之前咧，我已經拍咗一條片咧，講關於盤骨後傾嘅時候，瞓覺咧其實好需要咧放個 cushion 咧擺喺我哋腰後邊嘅位置嘅。咁係因為咧有盤骨後傾嘅人咧，佢嘅腰椎係長期都係一個唔自然嘅弧度啦。而呢一個唔自然嘅弧度咧，唔係淨係你平時企喺度、坐喺度嘅時候個弧度唔正確喎，仲要咧係你瞓覺嘅時候，你個弧度都仍然係唔正確㗎。咁變相即係話咧，其實你一日24小時，一年365日，你個腰椎都係喺唔自然嘅弧度。咁可想而知，你條腰有乜可能會唔痛啊？係咪？但係咧，如果你唔係有盤骨後傾嘅問題咧，你攝咗條毛巾喺條腰度，可能咧你會覺得更加唔舒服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每個人做嘅嘢咧係唔同㗎，你要因應翻自己各自嗰個情況咧，而去要相對應做翻唔同嘅措施㗎。啲毛巾咧攝喺正確嘅位置咧，瞓覺嘅時候咧先可以真真正正俾你個身體去放鬆㗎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就會同大家講6種唔同嘅身體狀況，喺瞓覺嘅時候咧，你需要做啲乜嘢喎？從而希望咧，你哋瞓覺嘅時候，身體係真真正正能夠放鬆嘅。咁你就要快啲睇下自己係屬於邊一種啦。如果今次係你第一次睇我影片，Hello， 我係 Coco， 我係一位運動治療師同埋健身教練。我嘅影片咧主要係關於痛症啦、矯正姿勢啦、創傷預防啦同埋健康修身嘅。如果你對以上嘅內容有興趣啦，想改善你身上面嘅酸痛嘅話咧，咁就記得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，撳埋隔離嗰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嘅資訊啦。另外咧，我自己都會提供一啲針對性嘅治療課堂啦、伸展課堂啦，同埋健身訓練嘅。如果你對我嘅課堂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去 Instagram 度 inbox 我啦，又或者去 WhatsApp 嗰度查詢更加多嘅。好，快啲訂閱我頻道啦！有一次咧就好搞笑嘅，咁我就去上門治療一個婆婆嘅痛症啦。佢瞓喺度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哎呀唔得啊，我一定要墊條毛巾喺條腰度我先舒服㗎。跟住點知佢墊嗰條毛巾咧係咁薄嘅啫喎，佢係攤開晒咁樣嚟墊喺條腰度啦。咁其實咧，我當時都笑咗㗎，因為其實你條毛巾咁薄咧，基本上係起唔到任何作用㗎，對你係冇乜影響嘅基本上。但係佢又覺得墊咗係舒服啲喎，唔墊就好似唔舒服咁嘅喎。咁其實咧對佢嚟講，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心理上面嘅影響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要知道，其實心理嘅影響咧都會影響到你自己覺得自己個身體舒唔舒服嘅。咁所以咧，陣間我教大家做嘅嘢咧，我唔係話我教大家做嘅嘢係100%一定係正確㗎。如果你覺得唔舒服係你錯，唔係咁樣嘅，而係你自己嘅感覺咧先係最緊要。如果你覺得唔舒服啦，咁你真係就唔好做啦。OK， 因為心理嘅影響咧，始終都係影響得好大㗎。好，咁我哋就去片啦。第一類嘅人咧係有盤骨前傾嘅人啊。如果你發現你個 pat pat 係特別翹㗎啦，有假肚腩嘅出現啦，腰椎咧係特別向前壓嘅，咁好大機會咧你有盤骨前傾啦。你可以去睇下我呢一條關於盤骨前傾嘅影片啦，當中咧有好清楚講明點樣去檢查自己係咪盤骨前傾啦，亦都有一整套嘅訓練咧去改善盤骨前傾呢一個情況嘅。咁要盤骨前傾嘅人咧，佢嘅腰椎咧係會特別咁樣向前彎㗎。當你平躺瞓喺張床嘅時候咧，正常嘅人咧，我哋腰後邊咧係會有少少弧度㗎，隻手係會少少可以攝到入邊嘅。但係咧有盤骨前傾嘅人，你會發覺佢瞓喺度嘅時候，腰後邊嗰個窿咧係特別大㗎。咁所以咧瞓覺嘅時候就需要咧將條毛巾啦，又或者將個細 cushion 咧攝喺我哋 pat pat 嘅下邊啦，攝喺我哋大髀後方嘅位置啦。目的咧就係將你個盤骨有少少後傾翻，從而咧令到你腰後邊嗰個窿細啲，將你腰椎向前彎個情況咧變得冇咁嚴重啦。
第二類咧就係有盆骨後傾嘅人啊。如果你而家打側身對住塊鏡咧，望下自己嘅話咧，你見到自己個腰椎好似冇咩弧度嘅，咁直嘅，同埋如果你成日覺得自己攣埋個人嘅，個肚凹落去嘅，寒起個背嘅，咁好大機會咧你有盆骨後傾啦。因為咧有盆骨後傾嘅人咧，佢嘅腰椎弧度咧係會過直㗎。而當你面向天瞓喺張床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你腰後邊係完全冇位攝到隻手㗎。你會發現你成條腰咧瞓平晒，貼落張床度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需要用一個 cushion 仔啦，又或者攝一條毛巾落你腰後邊，承托翻一個自然嘅腰椎弧度啦。你可以將毛巾攝喺盆骨嘅上方啦。而家你可以見到成個腰椎弧度出返嚟啦，個腰椎識得向前彎啦。第三類就係你膝頭哥有超伸嘅情況出現嘅人啊，即係所謂嘅 hyperextension 啊。如果你打側咧，企喺塊鏡度，見到自己個膝頭哥咧係向後咗嘅，隻腳唔係直嘅話咧，咁好大機會咧你就有膝超伸呢個情況啦。正常嘅膝頭哥咧，當我哋平躺喺床上邊嘅時候，膝頭哥後邊應該會有一啲空位嘅。但係如果你有膝超伸呢，你會發現膝頭哥後邊係會緊貼住床面啦，冇晒空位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你就要將條毛巾捲成卷狀啦，咁放喺膝頭哥後方，支撐翻一個弧度。喺你瞓覺嘅時候呢，減少你膝頭哥承受額外嘅壓力啊。第四類就係有膊頭痛嘅人啊。咁膊頭有傷患呢，我哋最就忌呢就係壓親佢噶啦。我哋應該將條毛巾捲成長方形啦，又或者攝一個細細嘅枕頭喺胳肋底下邊，目的呢係將我哋嘅肱骨頭呢，即係我哋上臂骨嗰個波呢，同埋我哋嘅肩胛骨嗰個空間拉闊啲，令到我哋膊頭嗰個壓力呢細啲嘅。第五類呢個就係人人都適合噶啦，就係你想打側瞓嘅時候應該注意嘅事啊。平時我哋打側瞓呢個盆骨都會向前扭嘅，而盆骨上面嘅腰椎亦都會隨之而向前咁樣旋轉啦。咁長期保持呢個姿勢嘅話呢，會導致到我哋個髖關節啦，同埋我哋嘅腰椎關節呢，亦都會承受一啲額外嘅壓力。某啲肌肉都會長時間咁樣縮短咗，某啲肌肉就長時間咁拉長咗。想象一下，你瞓覺瞓8個鐘，如果當中起碼有一半嘅時間都係保持住一個扭動嘅姿勢呢，條腰長期咁樣扭住幾個鐘，起身嘅時候某啲位就會覺得好緊啦。所以你可以將個枕頭攝喺上面隻腳下邊啦，目的係防止你嘅盆骨向前扭動，同時亦都減少咗你髖關節嘅壓力嘅。另外呢，打側瞓嘅時候，上面嗰隻手呢都最好用一個細細哋嘅 cushion 啦，又或者係毛巾攝喺個胳肋底下邊。如果你雙腳合埋咁瞓都一樣啦，你可以將個枕頭啦或者 cushion 仔夾喺兩隻腳嘅中間，咁樣可以平衡兩邊嘅大髀骨啦，減少髖關節嘅壓力。第六類就係你有膊頭痛嘅人，但係你又想打側瞓覺喎，咁你就更加小心，唔好砸親個膊頭啦。承接翻剛才嘅打側瞓啦，如果你有肩痛嘅話呢，你會發現你下邊嗰隻手呢係長期壓住咗噶，所以呢個時候你就要攞另一個枕頭啦，擺喺你下方嗰隻手嘅胳肋底下邊啦。咁你膊頭位置就會做出一個凹位啦，等你將隻手呢好舒服咁樣放入去。呢個姿勢呢，由於你個身軀會晾起咗啦，咁所以你要另外再拎多個枕頭呢去晾高你個頭嘅。咁而家呢，就 perfect 啦。
好，咁以上咧都係一啲 theoretically 嘅建議啦，實際上咧都係因人而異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冇試過前傾啦，但係我之前咧有盤骨後傾啦，咁所以我試過真係攝喺條腰度咧係覺得舒服咗好多，嗰個壓力係少咗好多嘅。同埋我打側瞓覺嘅時候咧，我係一定會將個枕頭攝喺隻腳中間嘅，係舒服好多啊！對於我嚟講，咁如果你試完呢啲方法之後咧，都覺得冇乜特別啊，又唔係話特別舒服。又好似仲唔舒服咗添，咁你就唔好做啦。如果你發現你身體咧有更加大嘅問題啦，咁我都建議你咧都係揾翻一啲專人去解決你嘅問題啦，去睇翻醫生啦，又或者可以查詢我嘅私人治療課堂啦。咁我希望呢條影片俾大家知道更加多，原來我哋瞓覺係有咁多招式嘅，同埋身邊成日聽到人哋講將啲枕頭攝去腰、攝去邊度呢，其實係要因應翻你唔同嘅情況，有唔同嘅做法㗎。另外咧，如果有肩頸痛嘅你咧，都可以點入去資訊欄入邊嗰條嘅課程連結啦。我有一套咧告別肩頸痛課程啊，咁你可以點入去我下邊嗰個課程連結度免費收聽課程嘅。咁我希望呢條影片都幫到大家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內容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。歡迎喺留言話俾我聽呢條片對你有冇用啦。歡迎分享我嘅影片咧俾你嘅朋友，俾你身邊嘅屋企人啦。你亦都可以去我嘅 Facebook page 啦，又或者我嘅 Instagram 度睇下嘅。咁嗰度咧會分享一啲我喺 YouTube 度唔會分享嘅資訊㗎。好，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趕走身上嘅酸痛啦。我係 Coco，我係一位運動治療師。拜拜，下次見。